唔係一手房唔夠好，而係二手房更加有性價比嘅。咁今日介紹過呢一套房嘅話係118方嘅3房2廳2衛，咁就係位於我哋博愛7路呢一帶嘅上東新天地。咁我哋而家係嚟到呢一層樓入面噶啦。咁而家呢個戶型嘅話係南北通透雙陽台嘅。咁而家跟住我鏡頭睇下呢一個佈局啊。咁呢套房嘅話，業主係有稍微咁住過一下嘅，咁而家都係清空咗噶啦。開發商嘅原始交標啊，咁呢啲質量嘅話都係開發商嘅交標嘅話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全屋嘅風管機，咁呢邊嘅話嚟到我哋廚房嘅位置咯。廚房呢邊嘅話大概係L 型嘅廚房嘅，咁用嘅呢啲嘢嘅話都係有使用過嘅痕跡嚟嘅。咁呢邊仲有一個陽台嘅話，都係望我哋小區園林嘅，咁就會非常之安靜，唔會靠路邊嘅，屬於高層嘅呢一套房哦，比較高，睇得比較遠嘅。而家嘅話單價1萬蚊左右。右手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客廁啦，咁呢邊係2段式嘅客廁嚟嘅。啲房間嘅話都係比較方正嘅，有兩個房間，兩個房間係朝南向嘅，一個房間嘅話係朝我哋呢邊小區園林嘅，啲房間都係比較大哦，放個米8嘅床都冇問題嘅。嚟到主人房呢邊放咗米8嘅床嘅話，呢啲衣櫃都係開發商嘅衣櫃，裝修配套嘅，咁就係用過係衣裳嘅衣櫃啦。咁入去嘅話就係我哋呢邊嘅主廁啦。咁呢邊嘅話都仲有啲櫃，都係本身開發商呢邊個交標俾你嘅。呢一套房嘅話就處於我哋中山博愛7路深中通道嘅第2出口嘅。咁喺我哋呢一邊嘅話，上高速只需要5分鐘嘅啫，去到深圳嘅話開車都係40分鐘嘅車程嘅，非常之近啦。如果有興趣想要了解呢套房嘅詳細資料嘅朋友嘅話，都可以後台 DD Poly 我呢邊嘅。